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水星啊，今日佢哋就玩萬波魚。咁係啦，呢個 game 水星玩過啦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嚟試玩一下呢個咁嘅萬波魚啦。我係水星啊，大家好，我係水星啊。就進化啦，再進化要3日嘅3集嘅時間啦，多隻手手，手手，就繼續嚟玩萬波魚啦。進化就返嚟啦，唔使喎。進化啦，死啦！手手，so good， 驚係冒險咩？哎呀，shit，千萬福，希望冇死啦。學水星啊，喺度狂撳，耶成功！我完全係扮水星啦，我想講。有一次，學水星喺度狂撳啊，係啊，開最大音效啊，各位，最大音效啊！學水星啊，跟住就係齊先。What the shit！即係玩Minecraft好耐啊！好悶啊，你嘅你如果中意呢個系列就喺下邊講啦，唔中意今日就唔拍噶啦，係啦。好啦，頭先有隻金海龜嚟咗啦，我唔記得咗影嘅，而家就進化啦。買一個新食物個魷魚啦，食晒魷魚啊！幾好笑喎啲聲咯。好啦，再買一個新食物先。而家130蚊，買埋呢個 jellyfish。Yes。下次又買龍蝦啦。各位，我發現咗一樣新嘢咧。咁快進化啦！冇死喎。唔係進化啦，反正一樣嘢就係咁樣嘅，狂撳佢就會有啲聲出嚟，加大聲啲俾大家聽，係有啲聲嘅，哇好嘈，係啦咁樣啦，呢個 game 都幾好，免費幫我配埋呢個 BGM 嘅，好啦，咁啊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唔使食咗幾隻嘢，係啊！呢條片都死返幾鐘嚟啫。你唔中意就喺入邊講我拍翻 Minecraft 啦，又唔係長拍嘅，又唔係即係話拍咗呢個 Minecraft 就唔拍嘅，仲會拍啦。兩個一齊出咁樣咯，即係呢排有啲忙，雖然唔得閒出，啱啱開學啊。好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冇臨完場嗰陣時死啦，大佬，好冇面嘅。係啦，咁我就你中意我條片又有 like 啦，唔中意嘅話就喺下邊講你個原因出嚟，我係會睇留言嘅。仲有你想繼續追落去，你又撳個訂閱啦，我會好感激你一個訂閱或者 like 嘅。
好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下集再見啦！記住，我係譚風，拜拜。